唔知大家有冇以上呢個情況？做完引體上升或者拉背嘅時候咧，會有一個膊頭好緊，似乎影響頭痛。如果你有呢個情況咧，今日我哋就同大家拆解一下。其實引體上升係一個極度需要我哋上臂、上背、肩胛骨控制嘅一個運動嚟㗎。假如我哋三部分是但有一部分嘅力量不足咧，容易都會令到我哋借助咗我哋嘅膊頭、我哋嘅頸部啦，去做呢啲動作，大家去進行呢個引體上升。咁假如大家有我哋講嘅情況嘅話，我哋有簡單3個建議俾大家。第一就係咧，我哋將我哋嘅阻力減低，我哋嘅橡筋帶啦，或者喺健身室裏邊有啲 assisted 嘅 machine 去將大家體重降低。第二，去將我哋揸住引體上升支巴嘅手法改變。大家如果做唔到嘅時候，可以先用正手或者 neutral 少少嘅 grip 去做先，慢慢將個難度去增加。第三，各自鍛鍊翻我哋上臂、背脊同埋肩胛骨嘅控制，令到大家做引體上升嘅時候可以更加流暢，減輕大家